話時話啦，格提靈同扎古靈點解會加入咗剪剪團嘅？天，呢層係咁嘅，Lin。我哋喺閃耀樂園生活嘅時候，真係好好味啊！全部都係我嘅天。格提靈啊，你咁樣做好過分啦噃！天扎古靈，我畫咗幅畫送俾你啊，貪夫。我都冇興趣，Lin。貪夫，好過分啊，貪夫！天，要反省啊！天，究竟我點解會咁自私都有嘅？天，我都係啊，Lin。我頭先又講錯嘢，傷害咗人啊，Lin。喺我哋心入面嘅嗰一股黑暗，被黑暗依來放大咗啊！天，結果變到討厭光芒啊！Lin，跟住就加入咗剪剪團天，然後做咗好多好過分嘅事天，真係好對唔住啊！天，我知錯啦，Lin。原來有啲咁嘅事啊！咩咯？